嗱，我哋今日信息咧，就係喺咁多嘅事同埋大小事上中心啦。我正先喺度企喺度嗰陣時咧，聖靈提醒我啦，唔係就係小事。雖然聖經有講小事，但係有大小事。嗱，兩個唔同嘅，一個係多啲，一個係無論大事小事，無論乜嘢事都中心。咁呢個聖經係有咁講到嘅。嗱，首先。即係我哋都想做忠心嘅仆人，係咪？如果當有一日耶穌見到你嘅時候啊，稱讚你係有良善又忠心嘅仆人，我相信大家都會好歡喜啊！即係我哋都想我哋嘅生命係有永恆嘅價值，因為咧聖經講到咧就係咧喺哥林多前書十五章啊，嗰度咧係講到耶穌翻嚟嘅。佢話耶穌翻嚟嗰時候，我哋身體點樣樣咧？咁啊個經文咧就話。我哋而家有地上嘅身體，將來有天上嘅形體，地上嘅形體，天上嘅形體。天上嘅形體點樣？有星、有月、有日。佢就話呢粒星同嗰粒星嘅榮光都有唔同。將來我哋復活都係咁。嗱，呢個經文你睇嘅時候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將來復活咧，有啲人就係星嘅榮光、小星嘅榮光，有啲人係大星嘅榮光。有啲係月亮嘅榮光，有啲係日嘅榮光，好大分別嘅，真係好大分別。你諗下，嗱咁你話咁我又唔使要大光燈咁光嘅，即係轉嚟做乜嘢？即係咁光做乜嘢咧？其實唔係淨係大光燈嘅，喺呢個出埃及記33章嗰度咧，就講到摩西見神嘅榮耀，佢話神啊，求你叫我見到你嘅榮耀。咁咧，神就答佢咧，唔係答榮耀啊，佢話。我會將我嘅恩慈喺你面前經過，即係神嘅愛啊！原來神嘅榮光咧就係神嘅愛，咁咧即係話，如果你將來喺天堂咧，你係有更大嘅榮光，即係有更大的愛，即係你不斷咧，哇！俾神嘅愛咧包圍，好近好近，即係俾神嘅愛圍實你。其實聖經講到有不同嘅群體嘅，有講到咧係有144,000人跟耶穌跟到貼一貼。然後有以色列嘅144,000，又有另外有無數嘅不同嘅國家嗰度嚟嘅人，咁咧就似乎有個距離嘅，即係有啲近有啲遠嘅。嗰144,000咧就講到佢哋冇瑕疵跟住耶穌嘅。咁我希望大家都渴慕，你話144,000好快滿額嘅喎，都唔知佢而家係咪已經滿咗額嘅喎？即係輪唔輪到我咧？你唔使咁諗嘅，總之你喺你可以忠心地方就忠心。你就能夠將來有更大神嘅同在，更大嘅榮光同埋更大嘅神嘅愛啊！即係當呢個愛圍繞住你，你日日夜夜哇喺呢種愛，哇真係好享受哇！感謝耶穌，即係每一下咧都係好似假設即係將我形容嘅時候，好似你喺好熱嘅地方，忽然間進入一個好嗱，即係唔係忽然間，總之進入一個好涼嘅冷氣室嘅時候咧，或者喺好熱天啊！一打開個雪櫃嗰時候，嗰啲涼氣走出嚟，咁你就日日喺呢種好舒服、好舒服嘅感覺喺神嘅愛之中，日日夜夜都喺嗰個感動之中。咁我希望大家咧都渴慕，我哋嘅生命唔係白費嘅，並且你咁樣跟從神嘅時候咧，因為神係一切恩典嘅來源。嗱，我哋每個人有不同嘅故事，我都鼓勵大家去上網睇《It's Supernatural》，你會見到真係不同嘅故事。有啲自閉症嘅，有啲係咩問題嘅，自殺嘅，有啲真係自殺死咗，但係神咧又感動佢喎，佢本來想開槍打個頭啊，忽然有聲音話你打個心啦咁，佢打個心啊，點解只係打歪咗少少啊？咁咧佢係真係死咗嘅，落咗地獄嘅，但係咧佢喺臨死之前佢求神赦免佢，跟住咧神咧就將佢拉翻出嚟，咁而嗰個子彈咧就啱啱離開佢心聲少，所以咧佢就。跟住帶咗去醫院咧，初頭就好似好恐怖咁啊！但係去到醫院咧，跟住好幾耐，冇幾耐已經出咗個 ICU 啦，已經出咗個深切治療，即係已經好快出去，又已經可以一路進步啦。咁即係呢個真係呢啲好神奇嘅事，神真係好大嘅作為嘅。我希望大家咧深信，我哋有神乜都有，即係你睇我個人版啦，即係我乜都有，我去四圍去，神就即係為我開路，正如啲人咧會嚟噶。啊，仲有一樣嘢未講就先。在非洲回來的時候上飛機坐在旁邊的位置通常我都耿傳福音的這個人是穿西裝他就跟我招呼先招呼先跟著我即通常最好話題就是聊你在哪裡啊你在哪裡來啊這樣他就說即是他有去那些基督教的 conference 那些會議知道是基督徒或者是牧師
咁我同佢講，我都係宣教士，又係復興，又係訓練人侍奉嘅。咁佢就話俾我聽，佢就係喺非洲 Nairobi 負責 Church of God。嗱 ，Church of God 同香港神一家唔同嘅嚇，佢係五旬宗嘅教會嚟嘅，佢係嗰個負責人。咁佢就聽我啲講嗰啲教導啊，咁佢聽完咧，佢就話：你五月可唔可以嚟？即刻已經安排。佢話：你翻到嚟之後，你話俾我聽，五月你幾時得閒？咁咧真係即係話神開路啊！即係直情就一坐埋隔離就係神就為我開路。咁呢個都係神做嘅工啊！其實你當你行神嘅路咧，神喺你生命中咧，根本就已經你未到咧，已經訂定位俾你噶啦。已經訂定曬條路咧，嗰條路前面一路咧有啲好嘢跟住你嘅，即係我哋每一樣做喺人身上嘅嘢，神都好歡喜。神歡喜佢自然就將更多嘅恩典賜俾你嘅。咁我希望大家都會咁樣深信。好啦，點解我哋會忠心？點解我哋會肯願意忠心？我一齊讀嚇。神這樣愛我，我的生命是寶貴，我可以祝福多人，我不要浪費生命，我只能活一次。即係呢個好簡單嘅，就係神咁愛我，咁大嘅恩典救我，叫我有永遠嘅天堂。你諗下，如果有個人俾一間永遠嘅屋你住，你已經好歡喜啦。如果嗰間屋係好到不得了嘅，係真係又靚又開心又快活，係好到不得了嘅。又喺今世咁樣幫我哋，真係無限量嘅恩典。世人都係批評要求你要做乜，你要做乜，但係神咧總係。就算我哋犯錯，佢就俾我哋機會，我哋悔改，佢就會歡喜，佢有祝福。即係神係永遠俾好嘢我哋嘅，我哋世上所有一切都可以享受。咁第一就係神咁愛，第二我哋嘅生命咁寶貴，呢個就係最重要嘅原因啦。我哋嘅生命好寶貴，個寶貴嘅程度咧，唔係淨係一個普通人嚟嘅。我哋係神嘅選民，並且係神嘅精兵啊。其實好多基督徒咧係自然嘥曬佢條命嘅。即係佢有呢個神嘅同在，佢有神嘅兵器，佢本來去打贏魔鬼、拯救好多人出嚟嘅。但係好多基督徒咧，就淨係掛住睇連續劇啦、買衫啦、享受啦、食嘢啦、玩啦，即係淨係喺呢啲喺男女關係啦、婚姻又離婚又呢樣嗰樣啦，喺呢啲咁嘅問題裡面，真係咧係嘥咗條命嘅。但係嗰條命如果真係用出嚟咧，係帶嚟好大祝福。我先希望大家都話，我想。我願意，因為神能夠咧揀選軟弱嘅人，叫嗰啲強壯嘅羞愧。即係我哋幾軟弱都好啦，幾冇力都好。你話神啊，我願意俾你用，神就可以用你嘅。咁而當佢用你嘅時候，你就越嚟越鬆嘅，真係越嚟越喜樂。我真係發覺咧，神俾我嘅喜樂越嚟越大啊，越嚟鬆啊，越嚟鬆。即係睇到啲人咧可以，即係真係祈禱咧就經歷到神嘅喜樂。我感謝耶穌啊！同埋我哋可以祝福好多人，好多人可以唔使去地獄。去地獄嗰啲人都係好慘。佢講到咧，佢哋去地獄嗰度咧，真係咧苦到不得了。但係咧，我哋可以祝福佢哋。佢唔單止係唔使去地獄，並且可以得到神嘅祝福。所以我唔好嘥條命，同埋我只能活一次，我只有活一次。咁咧呢個係真係我哋只能夠一次。今日我哋只能夠聽到一次。今日我哋只能一次活呢一秒鐘，嗱呢一秒鐘一講一秒鐘已經過咗噶咯，因為呢秒鐘嗰秒鐘就過咗噶啦。但係呢一秒鐘，當你真心愛神嘅時候，呢個秒鐘就停留喺度，停留喺神嘅永恆之中。咁咧，我哋首先睇下兩個經文啦。呢兩個經文咧，其實我係有一次聽聖經嘅時候，我忽然間聽到。你在不多嘅事上有忠心，我忽然間就話：點解呢個最忠心個都係不多嘅咧？咁又跟住下一意念，我點可以多啲咧？咁即係個意念就係咁啊！我點可以多啲咧？我哋一齊讀馬太廿五章十四節：天國又好比一個人要往外國去，就叫了仆人來，把他的家業交給他們，按著個人的才幹給他們銀子，一個給了2000，一個給了2000，一個給了1000，就往外國去了。那領5000的隨即拿去做買賣，另外賺了5000。那領2000的也照樣另賺了2000，但那領1000的去掘開地，把主人的銀子埋藏了。過了許久，那些仆人的主人來了，和他們算帳。那領5000銀子的又帶著那另外的5000來，說：主啊，你交給我5000銀子，請看我又賺了5000。主人說：好，你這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你在不多的事上有忠心。
我要把許多事派你管理，可以進來享受你主人的快樂。三十節，把這無用的仆人丟在外面黑暗裡，在那裡必要哀哭切齒。啊，對不起，我講緊道，忽然間報告一下先。呢兩日當我見呢個人有多倫多嚟嘅，你都可以嚟。如果你有時間嘅話，可以學習下我點樣提升人啊。咁啊，咁啊，真係鼓勵大家。好啦，咁呢個經文所講咧，就係話咧，有一個人去外國，咁咧就叫咗仆人嚟，就將家業啊，嗱，上高啊寫神將家業，即係你啲擁有嘅物咧，分俾仆人。啊，呢啲擁有物即係，即係呢啲家業，呢啲 possession 係屬於邊個咧？本來係神嘅，佢將呢個神嘅家業分俾我哋啊！即係其實我哋所有嘅嘢都係神將佢擁有嘅嘢分俾我哋，我哋每個人都收到嘅。不過有啲人咧收到咧就收埋，有啲人收到就用。你用嘅時候咧，用出嚟就個價值就會提升啦。而嗰樣嘢嘅價值亦都歸翻俾你喎，哇！咁先好嘢。即係譬如話有個有錢佬李嘉誠話：你要幾多錢咧？我俾幾多你？嗱，你投資咧，投資完係你嘅咁，哇！你有冇搞錯啊？你俾錢我投資，投資完嗰啲錢就係我噶啦，賺嗰啲又係你嘅。嗱，呢個就係神嘅嗰個情況啦。嗱，點解我話你攞幾多幾多？呢度明明講五千、二千、一千，係嘅，神俾你係咁多。但係你有信心咧，你話神啊，我可以提升，俾你更即係更大嘅使用，我願意咧進入更高嘅領域。你願意嘅時候咧，神。其實神已經知道你的心，一早已經俾你五千嘅，你覺得？你有呢個心，呢、這個人神已經俾咗五千嘅，你就話我有信心。嗱，並且有五千嘅都有用法唔同嘅喎，有啲人用起上嚟係隨意嘅，有啲人用起上嚟刻意嘅。好啦，咁啊交俾佢咧，按住佢嘅才幹啦，即係我哋每人有不同才幹。咁你話死啦，我啲才幹唔夠，咁點算咧？唔緊要，你有心，你話神啊，求你加添我嘅才幹，加添我信心，讓我發揮我嘅生命。按照他的才幹給他們銀子，一個五千，一個二千，一千。這個我們看神的屬性有什麼屬性呢？他是豐富的，一切的恩典在他手中，什麼都在他掌握裡面，全部在他掌握裡面。如果我們看重神呢，這些一切的豐盛，即是神就是豐盛的，神裡面就是豐盛的。所以呢，我希望大家都看到是豐盛。其實我真的想回轉頭，我信耶穌之後一切都是豐盛。當我一路肯行神的路，在我初信主，我要鼓勵大家，我就在那時候屈臣氏托汽水，那時候還是做學生，托汽水就送汽水，即是暑假的時候送汽水，就那時候我可以托三，現在你沒有見過那些木盤的，木盤24樽汽水在那裡的，那大樽那些汽水那麼大樽就可以裝兩盤在膊頭上去，然後呢小汽水咧就三盤，咁而最緊要咧就去龜背灣啊！龜背灣係唔知有幾多級樓梯，一氣過冇得停，因為其他地方可以停嘅，一氣過落到下低，然後上嚟攞啲空樽，亦都係一氣一次過咁嘅。咁我有一次翻工嘅時候，我有攞咗假兩個禮拜左右啦，唔知一個禮拜一兩個禮拜，跟住佢發咗支票俾我，我就拎翻去嗰個出糧嗰度，我話我嗰日冇翻到工，我嗰個禮拜冇翻工嘅，我而家退翻張支票俾你，咁我仲加埋，我話我退翻俾你，因為我係信耶穌，我咧係跟從耶穌，所以我唔會攞嗰啲唔屬於我嘅錢嘅。咁我同佢講耶穌嘅美好，咁咧呢即係神係喜悅我哋有呢個心啊！即係希望嗰陣時我初信主嘅啫，我希望大家都會有呢個心，就係我哋有耶穌，我哋行神嘅路，唔好欺騙，唔好做一啲神歡喜嘅事，你有嘅。你應用在你生命中，神就給你很多很多，神沒多久就給我有機會去到外國讀書，即是神就為我開路，這個神的祝福來的。好了，每個人的才幹，即是神是很豐盛給我們的，其實你有信心你就會拿得更多。我自己都沒想到有些東西可以這樣運作，譬如我見到那些人怎樣為人祈禱有信心，那我第一次的時候去到宣教短宣，我又試一下好像那些牧師怎樣樣為人經幫人祈禱經歷聖靈，我就打開個心，渴慕耶穌，一路咧喺度呼叫，跟住咧嗰啲人咧就好大經歷聖靈。咁我即係第一次喺聚會之中啊，幫助人經歷聖靈，我就睇到，咦，原來我都可以除咗個別一個人可以為一群人禱告嘅，即係一齊嘅時候經歷聖靈。
好啦，我哋每個人收到不同嘅，但係你善用，即係神好多恩典會賜俾你嘅。咁佢哋就即刻去做買賣咯。嗰、那個五千嗰個咪做買賣就賺咗五千啦。咁咧領二千又係賺咗二千，但係一千嗰個咧就嚇咁奇怪嘅，即刻走去掘地喎，即刻走去掘地。咁呢個在人嚟講係冇乜可能嘅，即係有錢擺銀行都好啊，咁點會掘地咧？咁呢個普通錢咧，我哋就會咁嘅。所以聖經有講到，佢話世界之子喺世界事上比天國之子係更加聰明嘅。世界之子有錢冇人掘地收埋嘅，佢梗係去賺錢嘅。但係天國之子喺天國嘅事上係比較世界之子喺世事上更加愚蠢嘅，所以會有人咧，即係覺得做咩去侍奉咧？做咩去祝福人咧？做咩幫助人咧？佢就將佢一切埋藏咗。咁然後咧，主人翻嚟同佢算帳啦。嗱，呢度都係講到神係公義嘅。嗱，算帳嗰啲人驚啊，死啦死啦死啦！算咗算咗，哎呀死啦死啦，驚驚驚！啊，呢個一種反應。但你另一種反應，我所有做嘅好嘢神都記得，咁你咪唔驚咯，係咪？其實可以完全唔驚㗎。嗱，有啲人話好驚神啊，神就話俾我哋聽，總之你悔改，你跟從耶穌，神就會紀念，一杯涼水都紀念。咁啊，所以我哋咁樣就唔使驚。但如果個人成日追求自己，就真係驚㗎，死啦死啦！我成日都係追求自己，我成日都犯罪，會點樣樣咧？咁你算帳嗰時，你真係好驚㗎。但如果你話我係努力，我做到乜嘢我就做乜嘢為神而做，因為天上地下最緊要都係神。好啦，咁佢咧就算帳啦。咁啊賺五千嗰個五千啦，即係五千嗰個賺咗五千啦。主人就稱讚又良善又忠心嗱兩樣嘢，良善又忠心，即係話第一咧嗱睇神嘅屬性咩？神睇到，神睇到，而神睇到乜嘢咧？最緊要係良善生命。良善其實係乜嘢咧？我見到人就想祝福，我見到人想令佢開心。我連見到人，我想做到一啲嘢喺佢生命中有影響嘅，呢個就係良善。心裏面咧，一有啲咩怒氣啊，怒氣係唔會造就人嘅。如果心裏面有種猛整怒躁，我哋就處理，讓我哋心平穩安靜，輕輕鬆鬆放鬆曬。啊，謝先位弟兄嚟啊，想我哋為佢祈禱。我第一樣做咩啊？如果留意我坐喺度好鬆好鬆，同佢講下神點樣睇重佢、關心佢，你放鬆啲啊，其他時放鬆。因為神照顧一切嘛，我哋嘅心可以唔使咁急躁，唔使咁猛整怒躁咧，個人咧自然有，即係又想祝福人咧，自然嘅心裏面就好多良善走出嚟嘅。咁同埋咧，呢啲一切都係神嗰度出嘅，神真係好良善。其實我哋諗翻神真係好到不得了，雖然我哋犯咗好多罪，但係神冇計較，神永遠都係叫翻我哋轉頭。嗱，譬如話一個爸爸媽媽有仔女，個仔女唔聽話。十次、一百次、一千次、一萬次，會有不耐煩。但係神，我哋聽唔聽話咁多次，佢依然係咁拉翻我哋翻轉頭。神真係好良善，神係好好嘅，佢總係叫人歡喜，總係祝福人。所以我有時我諗到神咧，我會自己會諗到會喊嘅，即係好感動。神啊，你總係祝福。咁我希望大家睇到神稱讚我哋良善，因為神本身係良善嘅。神又忠心喎，佢做在你身上，佢唔會做漏啲嘢嘅，佢唔會俾漏啲嘢你嘅，佢總會將足夠嘅俾你。只要你行神個路，佢將一切俾你。咁所以神本身就係良善又忠心嘅。嗱就係呢一句，我忽然間聽到，點解不多嘅事上有忠心咧？我就覺得佢所講嘅就係話呢個人，佢係可以更多事上忠心。不過佢喺不多事上忠心，我都歡喜。嗱，佢都歡喜呢個係好嘅。不過當佢話，即係佢喺不多時上忠心，我就話點解人會不多時上忠心？咁我就諗到多數人都係咁嘅。譬如日頭會點啦？嗱，有啲真係聽神嘅話，會起身會靈修啊、祈禱啊，喺總之日頭會思想神嘅事，有機會嘅時候會傳福音。但係喺日間總有好多時間係冇諗到神。亦都有時會猛整，會激氣，會怒躁。咁所以佢雖然係忠心嗰個喎，可能佢喺教會真係參與好多侍奉喎。不過佢總係漏咗啲嘢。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佢有啲嘢甩漏，但係係有啲嘢可以加多啲嘅，可以更多嘅。即係我睇到就係呢個心意嘅，就係話佢不多事上忠心，咁佢可以眾多眾多。其實任何一個人都可以眾多嘅。
更多機會，成日都諗到人嘅時候，總係有機會去祝福人嘅時候咧，呢、這個人咧佢係有更多機會有忠心嘅。忠心就係神交託俾我嘅，我願意去使用，我願意去獻上，我行神嘅路。咁咧，但係神咧就係好寬廣嘅。雖然佢只係不多嘅事上忠心，但係神就會派許多事去管理，可以盡來享受你主人嘅快樂。其實神嘅快樂真係好嘅，所以天堂咧最低嗰個咧都好好嘅。不過如果去到天堂最近嗰個咧，真係咧即係有無限嘅福樂啊！咁你話咁我好滿足最低嗰個，就至於世上你最緊要攞多啲福氣先，世上嗰啲享受先，咁誒天堂我都有最低嗰已經夠。呢個係因為我哋經歷唔夠多，好似我咁，我隨時一諗耶穌就喜樂，我會想像到啊，同埋我經歷過好大嘅愛，我想像到，其實我而家隨時諗耶穌，我諗耶穌我就會有感受到愛，我經歷到神嘅愛同埋喜樂，我可以感受到啊，天堂如果呢個愛同埋喜樂加多億萬倍咧，會幾大咧？即係我會可以想像到啊！咁我同埋我睇到啲人點樣感動，譬如大家如果睇南非有個人咧，佢點樣經歷愛嘅恩膏啊？你揾南非葉牧師，你會睇到個影片。佢真係喺度，其實咧我攝錄嗰陣時，佢已經唔係最喊嗰陣啦，即係唔係最感動嗰陣，佢係好感動，好感動。我真係睇到嗰啲人點樣俾神嘅愛祝福，我真係覺得神真係好嘅。嗱呢個人將來佢可以享受主人嘅快樂，而我哋今世可以，將來亦都更加可以嘅。所以我希望大家咧渴慕呢啲真正嘅永恆嘅福樂，渴慕神嘅喜悅，因為神係掌握一切嘅。好啦，但係嗰個仆人佢係埋藏喺地裏面咧，將呢個無用嘅仆人丟在外面，黑暗裏在那面必要哀哭切齒。咁呢個經文講到就係話呢個人冇用嘅時候咧，佢係要進入永刑裏面。呢、這個黑暗唔一定唔係天堂嚟嘅。咁首先我哋要明白，唔係靠行為得救，我哋唔係靠行為得救，我哋係靠恩典得救，係完全係信靠耶穌得救。但係當我哋得救之後，我哋就唔會停留喺淨係攞嘢嘅，我哋一定會使用。如果個人真係零使用，佢完全冇發揮嗱，咁你話？唔好咁啊！我希望你話，你就即係有啲人就零使用，我一使用啦，好唔好啊？你哋一千一萬，我一僅僅可以得救。不過咁樣好危險㗎，因為你唔知道個一算唔算數，因為嗰個一咧，可能你做嗰時有啲不良動機咧，神話我唔呢、這個唔算數嘅，你唔係有神嘅生命㗎，所以你其實又何必咧？其實喺世上，我哋諗喺世上嘅福樂。你食嘢，我諗大家都去飲啊，都食過都最好食嘅嘢嘅，或者有時你出外食，你都會食到最好食嘅嘢，你認為最好食嘅嘢。就算你一日由早到晚都係食嗰啲最好食嘅嘢，係咪真係好大嘅享受呢？其實我都有時特登試下食慢啲睇下享受下先。但係你慢極咧，都係要遲早又咀嚼又吞咗噶嘛，吞咗完又係即係一樣嘅啫。即係食嘢又會又點呢？靚嘅環境其實你免費嗰啲仲靚啦，即係有時屋企你話屋企唔夠靚，你行出去真係好多香港花園真係好靚嘅喎，你四圍行嗰時真係可以好大欣賞喎。你唔係一間大屋，你間大屋幾大間幾大間嘅，你點樣裝飾都唔及，即係除非真係當然有啲人可以及嘅，不過多數人嘅屋係不及出邊嘅公園嘅，即係唔會及嗰啲公園嗰啲咁嘅裝飾嘅美麗。咁咧並且你唔使自己去裝飾嘅，佢同你裝飾埋可以去睇。另外咧就是男女啦，即係有時人會追求男女嘅關係，但係你問下啲結婚嘅人，多數人啊，除咗問我同我太太啦，同埋有啲夫妻啦嚇，咁咧好多都話俾你聽，其實都好多煩惱嘅，真係好多唔開心嘅。即係如果我哋單係追求男女嘅關係咧，其實好多時會失望嘅。咁所以其實追求啲世上有咩為咧，其實係冇永恆嘅價值，亦都唔係真係咁開心嘅。即係譬如有啲人好想結婚，但係結咗婚之後係咪真係開心到哇？日日都好興奮、好開心啦？未必㗎，其實日日都可能好多好多嘅困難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睇到你最想得嘅嘢，當你得到嘅時候，係咪你就最開心咧？咁所以有啲人就為咗呢啲而失去神最好嘅福氣，真係好大嘅咩啊？好大嘅愚蠢啊！我希望大家睇到神嗰種美好，
而呢個人去到地獄係點？係哀哭切齒啊！佢係一路喊啊！所以我想問嘅問題就係，可唔可以更多嘅事上有忠心啊？嗱，有好多人嘅忠心程度係乜嘢咧？有時讀經祈禱啦，有時遵從神侍奉神啦，即係喺呢啲事上咧，佢咧就會忠心啦。但係佢其他事咩咧？有時煩惱啦、低沉啦，有時軟弱啦，有時犯罪啦。即係一日嘅時間裏面咧，佢有讀經有祈禱，不過佢亦都有好多時間係煩惱、外滯、軟弱、犯罪嘅。即係佢會有好多時間，所以點解佢嘅忠心只係某啲事上有忠心，就係因為佢好多時候係俾世上嘅嘢影響緊嘅。點解人轉為忠心咧？幾個原因，不以神嘅事為念，因為佢唔係成日掛住神嘅嘢，唔關心係咪忠心，即係多數人都冇諗我係咪忠心咧。佢咧係或者佢冇能力，點解咧？點解冇能力？因為佢冇建立佢嘅能力，同埋咧人當心擔心得多咧，煩惱多就會有情緒問題，佢就冇能力處理嘅，同埋覺得審判太遠啦，太遠，所以咧就冇心機去注目喺忠心。咁我希望咧，你真係想更多事上忠心，你係時時注目。我而家係咪忠心？我而家可以更加忠心，我而家更加去愛耶穌。我成日一可以我就一路愛耶穌，一成日一可以就愛耶穌。咁我真係發覺一路愛耶穌咧，神嘅同在就加強嘅。咁點樣可以更多事上忠心？我一齊讀嚇，一齊讀。整天思想神的話，神的愛和愛慕神。第二，神的同在叫我們更平安喜樂。神的同在叫我們更多信服神，更多留意問題，更多處理問題。就係話咧，你想更多事上啊？想問大家，你想唔想更多事上嘅忠心咧？希望大家都想啊，即係想更多事上嘅忠心。首先第一就係成日去諗神嘅説話、神嘅愛同埋愛慕神，成日諗住神愛緊我，我而家感謝神，我愛神，我多謝神，成日諗神嘅説話，即係整日都係咁嘅狀況。咁咧，神嘅同在叫我哋更加喜樂喎，又更加聽神嘅話，咁啊更加忠心啦。好啦，有問題就點咧？當你喜樂係更加容易留意到嘅。當我經歷聖靈充滿之後，我發覺我隨時有喜樂，我就發覺一有煩惱即刻留意到，一有唔開心即刻留意到，俾人影響即刻留意到，我就即刻處理啦。即刻處理嘅時候，神就提我即時處理。咁啊真係一有意念即刻處理咧，真係發覺就可以成日留在呢種平安喜樂嘅狀態。咁我希望大家都係咁，時時刻意係可以更多事上有忠心嘅。好啦，嗱呢度講到咧兩邊嘅對比嚇，大家睇下呢個圖，左邊咧就喺有侍奉，但活在煩惱。佢有侍奉喎，佢有侍奉喎。嗱，點解有侍奉？佢有讀經祈禱啦，有參與一啲侍奉啦。不過佢點咧？佢為家人工作煩惱啦，佢為罪啦，為佢嘅內疚啦，啊自卑啦，即係佢譬如佢嘅犯咗罪，佢覺得自卑。佢咧負面啦，即係因為呢啲各樣嘅問題，佢會有呢啲嘅負面嘅嘢，然後咧俾人激嬲，唔想饒恕，唔想幫人，即係話呢啲事咧就喺佢生命中咧好多攔阻住啦。好啦，整天親近神嘅嗱，我想大家請大家而家企一企身，個企起身，感謝神，同周圍個拍一拍佢，周圍拍一拍佢，祝福你，祝福你，祝福你。OK， 好，好，好，請坐下，大家。專注聽神的說話。好啦，一個人整天親近神點咧？成日思想神、愛慕神，成日都喺度諗神幾好。有問題就處理，個心咧就平安喜樂。有機會就傳福音就建立人，呢個就係一個更加多嘅忠心啊！更加各方面嘅發揮。嗱，其實神咧都提我喎，神提我最近提我。開一個網頁，咁我已經開咗噶啦，而家，咁你想要咧，我可以俾你嘅，咁咧就而家嚟講未係好多嘢喺度嘅，不過你可以關心，亦都有人有願意可以幫手嘅，咁啊網頁有另一個中心嘅層次啦，就係我可以俾更多人喺網上可以睇到我哋嘅嘢，同埋下載啊，即係我裡面咧放咗啲文件，所以如果有人有得閒嘅，你可以幫我去翻譯啊，或者寫嘢啊。將嗰啲嘢擺上網咧，咁我就更多。其實我已經有好多寫咗嘅嘢嘅，係可以有人幫我睇啊，去修改啊，就可以寫得更加好嘅。咁呢個咧就係、是，即係總之我有邊個層次？譬如有呢兩個人嚟到，
多倫多嚟到，我就去幫佢。呢、这個就係一個，即係總之總係擴展我哋嘅領域，並且成日喺神嘅同在，唔俾煩惱停留。呢、这個最緊要就係唔俾煩惱停留。多數人點解佢冇發揮，就係俾煩惱停留，同埋冇諗住神。嗱，就算冇煩惱都冇問題喎，都係另一樣嘢啦。譬如有時我同我太太出外行公園，我一路行咧，我謝耶穌，耶穌真係好好。一方面我享受同我太太一齊，但係我一路睇神，你真係做得好靚。即係我喺嗰個時候我都唔會話淨係自己享受，我係會享受神，我會諗到神。咁呢個就係一個整日時時喺親近神嘅狀態。有啲人話：哇，咁好大壓力喎，咁樣乜成日都係要親近神。當你諗到係要咧，你就有壓力啦。但你又享受神啊，享受你，哈利路亞，咁你咧就唔係享受，你就唔係壓力啦。當你攞到壓力，即係你唔明白神。當你明白神咧，你就知道唔係壓力噶。好啦，嗱，另外一點咧就係話，唔好淨係顧大事，小事又要忠心。呢個另一個兩個經文嘅，一齊讀下《路加福音》16:10。人在最小的事上忠心，在大事上有忠心；在最小的事上不義，在大事上有不義。嗱，咩意思呢？最少的事上忠心，即係譬如話，人哋叫你啊幫佢拎啲嘢啦，你又會記得幫佢拎嘢。啊，有人咧啊有新人嚟喎，咁咧你又會關心佢，你會問候佢，咁呢個就係小事啦。咁咧，如果你小事忠心，即係你咩細嘅事你都留意咧，咁咧你大事啦，到有一日神交託俾你，你可以祝福好多人，你訓練好多人，你提升好多人，咁你嗰啲大事做嘅時候，你都會喺大事上忠心。如果最小的事上不忠心，人家叫你喂幾時出現啊？去一起做啲咩啊？又甩底嘅，或者咧人家叫你預備，又冇預備到嘅。咁喺小事上冇忠不義咧，大事都不義。將來就算有機會，人家俾你機會，你去服侍去祝福佢哋咧，都會甩甩漏漏咧，做唔到嘅。即係話做到大事，一定係由小事開始。所以我哋唔單止係更多嘅事上忠心，亦都喺大小事，無論係大事或者小事。在聖經裏面有講到咧，亦都係講到一個人咧，即係亦都有人咧係有大點樣最小嘅事上有忠心嘅。路加福音19:13一齊讀啊，便叫了他的十個仆人來，交給他們十定銀子，說：你們去做生意，直等我回來。第16啦，頭一個上來說：主啊，你的一定銀子已經賺了十定。主人說：好，良善的仆人，你記在最小的事上有忠心，可以有權並管十座城。嗱，呢個比喻咧就講到有個人咧就賺咗十定銀子啦，賺咗十定銀子咧就可以管十座城，咁佢亦都有賺咗五定嘅，咁咧呢個賺咗十定，喺最少嘅事上有忠心，即係佢咧係能夠喺細事忠心，即係佢譬如我哋管理啊我哋嘅生命，我哋喺侍奉啊嗰啲忠心，但係亦都喺人嘅感覺。怎樣幫助人，怎樣提升人的生命，那些小事和家人的交往，一些很微細的事我們都小心的時候，我們就在大事和小事都忠心了。有些什麼小事忠心，不過有些可能你說都不是小事的，不過我們一起讀一讀。第一，態度，內心，一起讀，留心聆聽人，留意人的需要，責任感，關心人，照顧卑微的人，準時。嗱，呢啲都係咧，有時有啲人認為小事嘅，就係態度。即係譬如話咧，見到人嘅態度，歡迎你，多謝你，啊，見到你好開心咁啊，嗰種態度咧都係忠心嚟嘅喎。因為有啲人咧，佢真係成日都係喺度，哎呀唔中意啊，哎呀好煩啊，哎呀咁樣咁嘅時候咧，佢嘅態度係負面嘅，佢嘅內心世界係唔係一個平安喜樂？我處理佢嘅內心世界，因為冇人睇到嘅。是他自己知道的和神知道的。留心聆聽人，都是人家講什麼說話都留心聽，這件事情是很多時候人會甩漏的，真的需要學習。即我都發覺我會甩漏的，我太太會有時提醒我感謝神，我就提醒之後我就去試試留意多一點，有些什麼他講話的時候我盡量留心去聽他講話，不要甩漏，就讓我能夠回應他，還有留意人的需要，他有什麼需要，我怎樣去祝福他，成日想著祝福他的。同埋我哋有冇責任感咧？對於大事小事，有冇關心每一個人咧？同埋照顧卑微嘅人，幾微小嘅人，同埋準時一件好小嘅事，我哋能唔能夠小事上忠心咧？咁好啦，咩大事忠心咧？一齊讀下，
愛神、愛人、傳福音、侍奉神、裝備自己、發揮生命、追求神的策略，就是會愛神、愛人去傳福音，建立人的生命，去侍奉神，裝備自己，我怎樣能夠做 更美好的事。其實這些裝備是很少的，就算由你最簡單，我很感謝神，就算學英文，我感謝神，即是那時候我未信耶穌，我都很有心機學英文的，那我覺得很有用。我現在發覺其實另一個原因，如果大家有去到國際，你知道一件事，通常在國際的飛機場有兩種語言報告，或者在飛機上有兩種語言報告，是什麼呢？第一種是本地語言，第二種是什麼？英文。即是你去到很多地方，你懂英文呢，是你根本你可以全世界都去到，都差不多找到一些人懂英文的。那這個真的是很方便，在香港又很方便的。那這個都是我們裝備的之一。其實有什麼機會我們就學習去操練的時候，我們裝備好自己，尤其侍奉我們需要裝備。那所以這兩天如果你可以有機會來大圍的，都可以學習一些裝備了。然後怎樣發揮我的生命，這個就更加，即是說這件事可以牽涉很大的影響，很大的，還有追求神給我們的策略。實踐中心的範疇和中心的人的質素兩樣東西不同的。範疇在小事，這些小事上中心，對家人這個範疇中心，對教會中心。對教會中心就是說教會所做的事我們都想翻身，不是只是拿東西，即是都有些人來到就是想拿東西，但我們都樂意祝福你的，但我希望你開始改變，我怎樣可以得，即是得到東西之後我幫人呢？還有對天國中心，關心神那麼愛我們，我們都關心神的國度，這個是不同的範疇。然後呢，中心的人的質素，困難不放棄，大家有沒有放棄過呢？有沒有容易放棄呢？有些人是容易放棄的。那呢，就我其中呢，我發覺很感謝神，在我年輕的時候喜歡打球呢，還有跑步啊，是真的令到我不放棄。因為跑步呢，如果大家你試過跑長途呢，是很辛苦的，到跑到最後的時候呢，是很辛苦很索氣的。但是我們如果跑步的時候，是要在跑到最後的時候是要衝刺的，要那時候呢是要放低自己自我。咁打波都係嘅，即係譬如我試過，我哋嗰陣時做學生嘅時候啦，因為嗰陣時壁球咧係好少後生仔打嘅，好少中國人打嘅。我哋學校咧就因為我哋嗰、那個有個教練咧，佢本身咧就係外國人嚟嘅，咁佢帶我哋打波，打嗰啲全部外國人嚟嘅，大隻佬嚟嘅。咁我試過一場波咧就點咧？五盤三勝，佢贏咗我兩盤啦，佢第三盤已經是贏緊啦，但係我的心一路，即係我一路都堅決去追，同埋我點樣贏佢呢？我就發覺原來咧，我打大力波咧，同佢打係冇用嘅。我大力咧，佢又大力翻打翻俾我。我打咩咧？係縮波，縮波佢又吹唔到啊！咁我咧就係、是、因為我縮波又縮得好好嘅，咁咧結果咧我係追翻曬五盤，即係五盤三勝。但係個過程係好辛苦，係真係好攰好攰嘅。但係咧，我哋打波同埋跑步慣咗，幾攰都即係衝啊，繼續努力。嗰球波好遠，不可能嘅，我哋都跑過去衝嘅。咁呢個就養成咗一種嘅嗰種嘅，即係嗰種嘅堅忍嘅態度啊！我試過睇一場波咧，係好特別，喺網上即係電視睇嘅，佢嗰啲啊網球，有個人咧，佢打打肚抽筋啊！佢打一打啦，咁彎，係咁彎身，但係佢堅持打喎，佢好特別喎，佢又唔走得喎，但係佢打贏人喎，先出奇喎真係，佢居然打贏人，即係話如果一個人嘅心嘅堅忍啊，恆心嘅時候咧，佢可以做到好難嘅事。喺神裏面都係嘅，有好多人放棄，有好多人咧隨意犯罪，佢又放棄，做唔到神要佢做嘅事。我希望大家係堅忍落去。幾困難都好，都堅忍耐。其實我去好多地方唔係容易嘅喎，唔係舒服嘅喎。去到地方都係有蚊，都係有嗱蚊咧。其實針下冇問題嘅，不過最怕佢有藥疾啊，有其他嗰啲啊，我都要打咗黃熱病啊嗰啲預防針啊。有啲國家先可以入境嘅，即係又要食嗰啲啊藥疾嗰啲藥嘅。但係咧，我唔怕。點解咧？我係做神嘅工，神會祝福，神會賞賜嘅。所以我希望大家有這個中心的質素，就是困難不要怕，不要放棄，你的生命要處理都一定要努力，不要放棄的，有信心神幫緊我，神一定加力量給我，
同埋盡心盡力，靠住耶穌盡心盡力，恆久恆心持久，一路持久落去，同埋尋求神嘅方法。咁嘅時候咧，你係一步一步嘅向上。有幾多人會想係咁嘅？有幾多人會想係咁啊？嗱，我希望你真係會咁。呢個係需要恆心嘅，同埋亦都咧有一樣嘢會幫到我哋嘅，聽下智慧人嘅意見都幫到我哋嘅。嗱，好多人就聽邊咧？嗰啲人話佢。哎呀，你真係冇用啊！哎呀，死啦，我冇用真係。哎呀，人哋話我冇用，咁咧嗰啲人入曬心喎，咁啊入曬心有咩後果呢？啊，又煩又冇又唔開心，又激氣又怒嘈又冇力，係咪？聽人嘅説話要選擇咩人，同埋佢講説話有時愚蠢人都會講佢好嘢，都會嘅，佢都會講一啲好説話，嗰啲好説話我咪可以接受咯。有時智慧人都會講佢愚蠢話嘅喎，佢都會發脾氣喎。我哋就聽智慧人嘅好嘅意見，即係其中中心其中嘢，神都會使用不同嘅人提醒我哋嘅。咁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能夠，即係當我哋善聽人嘅智慧、善聽人嘅意見嘅時候咧，對我哋一個提升。咁我太太咧都佢係好好嘅，佢觀察力好好，佢睇到有啲嘢我可以改善咧，佢唔會忘記嘅呢樣嘢好好嘅。咁佢唔忘記咧，佢話俾我聽咧，我又會。盡力去唔忘記，即係我盡力去唔忘記，同埋咧，我會多謝佢嘅。我叫自己，我真心多謝佢，我真心歡喜佢。神為我預備一個配偶，因為如果我用其他方法得到另一個配偶，即係佢未必會俾我呢啲意見嘅。可能佢俾我好多拖累都未定嘅，成日都係一種負累，成日都要顧住佢。但係我太太咧係真係對我好大嘅祝福，咁我亦都會關心佢，會祝福佢。咁我希望大家咧。有時聽到我哋一啲嘅意見俾你咧，都係一啲祝福你嘅意見嚟嘅。呢啲意見咧都會俾你嘅生命嘅提升嘅。你想唔想去到將來你係咁樣啊？神咧俾你一個最美好嘅觀念。神一路稱讚，成日神仲咁話：你睇呢個人，你睇佢生命幾好，即係一路。因為其實咧，我哋全世界個個睇住曬啊嘛，佢嘅生命顯露出嚟啊嘛。咁我即係用人嘅説話睇啊，即係耶穌。可能會講啩，即係會加插啲説話。喂，你睇下呢度幾好幾好咁啊！即係我哋將用人嘅説話去講，即係我相信有呢個無聖經嘅支持嘅。即係喺呢一陣審判嘅時候，唔會咧耶穌一路唔出聲，就一世咧佢嗰啲生命一路睇戲咁睇出嚟，然後到最後神先出聲。即係我只係用人嘅觀點睇，或者唔係都未定嘅，即係呢個一個純粹個人嘅諗法。即係神會話：你睇呢件事，你睇佢幾忠心。幾咁愛主，幾咁愛人呢？神真係好好嘅，只要你真心。其實難唔難呢？其實唔難喎，你真係忠心就得㗎啦。人咧就往往有時有啲真係衰啊！呢個人真係唔好啊，佢真係冇用啊！真係呢個人真係激到我生喊跳啊！我哋總係睇呢啲嘢，我哋就呢啲嘢放低，唔好有不良動機，而只係祝福人。嗱，我一齊。在神面前安靜，你去跟神去講神啊！你的心，我希望你會話神啊，我願意真係咧照顧好我嘅生命，我願意唔好嘥我條命，我願意咧行喺神嘅路上，真係全心忠心，同埋我哋審查一下有乜嘢地方我哋冇忠心嘅。神好特別，佢紀念我哋一切嘅忠心。神紀念我一切嘅忠心，我哋就喺神面前咧。神啊，我有做得唔好嘅地方，求你赦免，求你祝福，求你提升。嗱，邊個真係話神啊？我真係願意，我唔好嘥我條命啦！一嘥條命咧，係冇第二次嘅。我嘥今日冇第二次噶啦，今日就係今日，我願意將我嘅。最好的給耶穌，更多的事上忠心，和大事小事的忠心，整日都忠心，整個時段都忠心。如果你是願意的，你向神舉高的手，一路舉高又說神啊，我願意在什麼地方改，你要需要改的地方你要改的，神啊，我什麼地方需要改，你幫我吧，我願意行在神完美的計劃，神你就看到就會祝福我的，神會提升我的生命，神會將我生命改變的，神啊，我願意。我一起起身，一起跟神去講，神啊，我願意，神啊，我需要你，主耶穌，我需要你，神啊，我需要你加力量俾我，需要你
使用我的生命，提升我的生命。我想说，如果你想提升，你是要学习的，所以我现在留下茶经的时候，请我们大家留下，你会真的付出代价，会学习，不是只是说你口讲就说我忠心，一会回去又不记得了，而是我真的我一天时时刻刻，我自己已经成为习惯了，行路搭车都有多谢耶稣，多谢天父，感谢天父。我希望大家都有这种习惯，并且从心底处喜欢神。你试试现在从心底处喜欢耶稣。神啊，你真是好啊，耶稣你真是好，主耶稣你真是好，多谢天父，主耶稣多谢你真是好，因为你是一位很丰富的神，所有世上一切都是在你的手中，你就将你这些拥有的之物赐给我们，分给我们，让我们可以去忠心的使用，而我们所有为你而做，有这个心去做的，神你都欢喜的，有这个行动神都欢喜的，有这个决志神都欢喜的，求你帮我们有这个心，我们行出来，神你一定纪念并且永远想起，神是不会甩漏的，神不会漏这些东西忘记了的。我们任何一个时候，我们做在任何人身上，就算行过一个路人，就算什么人，我们跟他聊天关心他，神都可以使用我们。就算我们时见到乞衣，我们跟他讲下耶稣，将一张单张给他，神都是会欢喜的。主耶稣，求你祝福我们的生命，提升我们的生命，使用我们的生命，多谢天父，感谢天父，哈利路亚。主啊，求你使用我们这个群体，不单止我们个人得福，我们并且是祝福这个教会，并且这个教会出去祝福不同的国家。求你施恩怜悯，多谢天父，感谢天父，祈祷奉主耶稣圣名，阿们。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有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请接受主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与每个同在，加力量给我们。多谢主。在这个时候，我们都安静的祷告，求主耶稣审查我们的内心。